啦，今日放假一早去食金華嘅菠蘿油啊！呢個就係全運會設計嗰棵樹啦，有木棉花、廣州市花、洋紫荊同埋澳門嘅蓮花。嗱，Bobo 哆啦 A 夢海上大巡遊，呢個入口啊，不過就要買飛先入到去啊。呢個入去嗰個市集啦，土地 Snoopy。tiketnya pakai。原來唔使入去個市集都見到佢哋嘅，齊晒啦！佢哋4隻，不過立 Bobo 喺後邊，4隻齊晒。4隻齊集晒。呢個 Sogo 咧一路搭到上去12樓咧，有個位好靚喎，好木嘅建築好靚。跟住啲狗上面啊，呢度就係啟德 Sogo。出到嚟就有個空中花園，嗰邊係 Sogo 雙子會嘅第2期啦。跟住呢邊就啟德嘅樓盤，呢個隔離係天晒天同埋 Airside。